各位擺友大家好，我係陸師咁啊，歡迎翻到嚟呢個浪漫同滑板工坊。即係似乎我嗰啲迪卡龍改造片咧好似比較受歡迎喎，即係尤其是即係海外嘅朋友啊。咁今日我又有新嘅迪卡龍改造片啊，係迪卡龍嘅副廠Oxlo 嘅Freestyle Head 啊。上次咧我都攞咗塊呢個Element 啦嚟到改咗做一個 freestyle 版㗎啦，咁但係咧有啲嘢咧我未係好滿意嘅，最難搞亦都最冇得搞嘅咧就係個 wheelbase 啦。即係如果你睇翻啲即係專門啲嘅 freestyle 版啦，佢嗰個 wheelbase 咧其實都好短下㗎喎。一般嘅花板啦，咁啊14左右啦，14至15啦，咁啊呢個 freestyle 版嘅 wheelbase 咧其實咧係得12左右嘅啫，爭咗我2寸嘅起碼。因為我哋平時一般嗰啲街板咧，你係會玩即係 street style 嘅花式啦，即係 cruising 嘅 stability 咧都要有翻咁上下。咁 freestyle 嘅唔同就係佢唔需要 cruising 佢好多花式咧係比較 stationary 咁做個 flat ground tricks 嚟嘅。咁你塊板前後 flip 嘅時候咧，即係好似Casper 嗰啲啦，你個 wheelbase 越短咧，你塊板係反得越快同埋越容易嘅。我就即係想揾一塊更加 freestyle 向嘅板。揾咗一大輪之後咧，咁結果我就喺迪卡龍嗰度咧就揾到一塊好非常之咁適合改做 freestyle 嘅板喎。SK Complete 100 Kits 7.5嘅。冇錯啦，呢塊咧就係迪卡龍版咧，其實咧係 for 小朋友啊！任何改造之前咧，咁我自己當然係要做呢個research 做下啲資料搜集啦。呢塊板有兩樣嘢好適合嘅，就係佢比較窄，7.5寸嘅啫。咁你做 flip tricks 咧就比較容易嘅。咁同埋佢個 wheelbase 好短，12.7寸。作為一塊 freestyle 板咧，咁其實佢個 wheelbase 咧係合格嘅。呢塊板咧得6層嘅喎，就唔係7層嘅喎，可以承受嘅重量咧大概去到200磅啦，即係我都係175磅啫。咁所以啦喺呢個數值上，即係我踩呢塊板咧絕對冇問題嘅。咁所以呢塊板咧就會比較輕啦。咁如果你攞嚟玩 freestyle 咧就會更加係得心應手啦。點解個wheelbase 咁難搞咧？咁因為即係如果你睇翻滑板嘅構成咧，佢係將個塊木一層一層咁樣黐起上嚟，然之後咧就pressing 啦，cold press 又好 hot press 又好啦，會壓咗你嗰啲concave 出嚟噶嘛。即係你個 concave wheelbase 全部嗰啲彎彎曲曲嘅形狀咧，都係靠呢個帽咧壓出嚟嘅。壓完之後咧，嗰啲嘢咧就唔可以喐噶咯。你可以喺前後嗰度鋸短塊板，咁但係佢個 wheelbase 咧你係冇辦法改到啦，除非你喺中間劏開去，然之後再兩邊駁翻埋啦。咁但係咁樣係會好嚴重影響塊板嗰個剛性噶嘛。咁所以咧呢樣咧係我諗冇一個正常嘅人會做嘅。咁好啦，塊板就 OK 啦。改造咧我就即係都唔需要特登詳細講啦，你可以睇翻我上一條片啦。咁唯一唔同嘅咧就係嗰個 truss 啦。佢呢個 truss 咧係 for 7.5嘅，但係如果我同佢裝嗰啲freestyle look 嘅話咧，佢就會趌多咗0.25出嚟喎。咁點搞啊？有兩個方法嘅。第一個方法買對7.25嘅翻嚟，咁咧再裝翻個 freestyle look 咧，就個闊度就啱啱好啦。咁但係迪卡龍Oxlo 呢啲板咧有時個 budget 都會比較 tight 噶嘛。呢塊板咧400蚊港紙啦，個碌咧都係400蚊港紙。Power Prolata Andy Anderson 嘅93A 嘅52mm 啦。如果 budget 又係喂，我唔想再花錢買新 truck 喎，咁點搞咧？有辦法嘅，咁就係自己改啦。只要你有合適嘅工具咧，就唔係真係咁困難嘅。而家市面上嗰啲 skateboard truck 啦，佢係用2種主要嘅金屬嚟做啊。大部分嘅構成咧都係鋁合金嚟嘅，唯一用鋼嘅地方咧就係嗰條軸心嘅啫。扭個碌出嚟咧，有個 flex 嗰條咧，嗰條就係鋼嘅軸心㗎啦。我哋改 truck size 咧就係將佢改細1/4寸左右啦，即係攞嗰啲吉機啦，攞嗰啲吉碟啦，喺個輕架嗰度咧，每邊咧就劏1/8寸。做嘅時候當然要留意因為咧佢係用呢個鋁合金咧嚟到包住條鋼柱嘅。咁咧你劏嗰陣時咧就千祈唔好傷到條鋼柱。咁點樣分別啊？
因為鋁合金咧好腍嘅，你攞吉機吉佢咧，佢係冇火花飆出嚟嘅。如果你吉到有火花飆出嚟咧，即係表示你已經磨到落去嗰個鋼芯嗰度啦。咁咧嗰陣時咧就要停啦。咁你圍住嗰個圓心咧包打一個圈啦。咁咧你應該會劏到一塊好薄嘅薄片出嚟，大概1/8寸厚嘅O-ring 咁樣嘅嘢啊，就一塊咁樣甩出嚟㗎。咁啊兩邊都係咁做啦，千祈唔好劏斷嗰條芯啊。睇翻 Freestyle 嘅碌啦，咁其實佢突出咗少少咧，係保護中間嗰條鋼芯啊，同埋你嗰啲螺絲嘅。咁但係當你劏細咗佢之後咧，佢突出嚟嘅地方其實係會多咗。咁咧你就要將多餘嘅部分，大概1/8寸度啦。今次咧就要劏穿佢啦，好明顯感受到個分別啊！因為咧你劏鋼芯嘅時候咧係會火花四濺嘅，切口嗰啲利邊嘅點樣咧？咁啊我就會磨翻佢一個斜角啦，方便自己上翻嗰啲 chuck nuts 啦，同埋萬一唔好彩佢真係冚到嘅話咧都唔會咁傷啊，或者令到啲嘢變形啊，等你扭唔翻粒nuts出嚟咁樣嘅。咁所以啦，基本上咧最困難嘅地方咧都係改細個truck size 嘅啫。如果你有錢即係買過另一套新 truck 嘅，就更加係容易啦。跟住又係裝翻嗰啲沙士啊、skid plate 啊、deck rail 啊，咁咧基本上咧你就有一塊大人用嘅 Freestyle 板㗎啦。本嘅話，你塊板大概400蚊港紙啦，咁套碌又係大概400蚊港紙啦，概100蚊美金左右啦。如果你要買一套好 professional 嘅 Freestyle 板，100蚊美金真係一定唔得啦。咁所以啦，如果你對 Freestyle 有興趣，或者即係好似 Andy Anderson 咁喺自己喺自己個花式上邊，即係加多少少趣味啊，加多少少換味嘅咧，我都建議咧你去鑽研下 Freestyle 嘅招式嘅，即係一次過投資好多落去咧，就真係唔係好划算嘅。咁但係如果你有大概100蚊美金度啦，你可以自己改一塊Decathlon Oxlow 嘅兒童版就將佢變成一塊大人用嘅 Freestyle 版。我相信咧呢個玩 Freestyle 嘅門檻咧就比之前咧降低咗唔少啦。即係我自己整咗塊新版出嚟，我當然試啦。咁試嘅結果係點咧？Freestyle 咧嗰啲 tricks 咧，其實咧都需要好多練習嘅。即係雖然我有塊板啫，但係唔代表我會即刻做到嗰啲 tricks 㗎嘛。我都係需要投入大量嘅時間去練習啦，我先會真係做到嗰啲 freestyle tricks 啦。咁但係起碼，我有塊入門板喺度，我要練嘅時候，即係我起碼有個方法同埋門路去進入呢個 freestyle 嘅殿堂啦。好啦，就係咁多啦。咁Oxlow Freestyle Head 更加專業嘅平價 freestyle 入門版啦。雖然要做多少少功夫，咁但係咧呢塊做 freestyle 咧一定咧會好過你攞即係平日嗰啲街板咧嚟改嘅好啦，今次就係咁多。如果再有啲咩有趣嘅版咧，我又會攞上嚟同大家講講啦。好，拜拜。